到法星社，我係 Jackie。我係 Kadia 啊，係到屬豬嘅朋友啦，喺馬年裏邊運程都比較好，因為吉星來臨，天月貴人，容易得到貴人嘅幫助，遇得貴人可以化解到唔好嘅事情。財運方面，今年有兩粒貴人星嘅關係，財運都順利，但係有一粒地劫星嘅影響，都要留意下，小心破財。健康方面有劫煞星、死符星同埋小耗星嘅影響，要注意心血管同埋消化系統嘅毛病。另外要慢慢行，唔好跌親啊。事業方面，今年有貴人幫助下，工作都容易受到讚賞，同埋事業發展都容易嘅。感情方面啊，單身嘅人士容易得到長輩介紹，識到異性。結咗婚嘅朋友就維持感情，少嗌交，多和諧。整體嚟講，都係要注意下4月、8月同埋11月。好啦，呢一集咧已經將所有12生肖咧都講好咗啦。下集就講翻26年嘅流年飛星。好啊，如果你哋有咩意見或者要交流嘅，可以喺留言板或者私聊俾我哋盡快回答你哋嘅問題。最重要嘅係記得訂閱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